佢要做到喜劇嘅內核係悲劇啊嘛，所以成套嘢你知道最後嘅 ending 係一定係一個悲劇噶。如果你玩喜劇咧，你就會變咗唔係黑色幽默噶啦，係你就會變咗家有喜事噶啦。煲劇廢鴨，早晨啊！今次要同大家講一套電影啊，叫做《一個部門的誕生》啊。最近睇咗，好中意，好中意。最近上去係標榜佢係一套黑色幽默嘅電影，而我都真係好坦白講，佢係近年我真係睇佢所謂嘅黑色幽默嘅電影，係真係笑得出嘅電影，放喺賀歲檔期嗰度播都不為過嘅。佢好體驗到嗰種嘢，就係喜劇嘅內核是一個悲劇，即係其實好多時你笑嘅嘢呢，其實係來自於你對一個悲劇嘅嘲笑，係啊，即係你嗰種係好無力感，然之後無所適從嘅笑，即係個身體嘅反應需要用笑去遮蓋你對呢一個悲劇嘅反應。呢一套戲嘅黑色幽默呢，就係取自於呢樣嘢，因為成套戲其實係講緊一個悲劇。所以你完咗場之後呢，其實你會有一種反省喺度嘅。其實套嘢係好笑啊，定係可悲嘅呢？係啊，咁呢一個效果呢，我覺得套嘢如果佢處理得唔好呢，佢就會變咗嗰啲好雞嗰啲，即係眼高手低嘅大學生 FYP 作品。呢套呢，麥天書導演去拍呢，係一套成熟玩得起嘅黑色幽默喜劇。而家呢，通常都係嘅，睇到一套好睇嘅作品，尤其是港產片呢，咁就真係要推薦大家嘅，係啊，推一推個票房啦。咁而家暫時個票房過咗100萬，值得更加多人能夠看見嘅一套作品嚟嘅。係啦，一個部門的誕生，其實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一單 case 啊，一單案件啊，就係14年呢，有一個人揸住把刀上咗去有線電視嗰個總部，就係我要求要 cut 台，挾持咗班人質。今次呢套戲咧就 exactly 搬翻呢一件事件，係啦，好多嘢佢都好明講嘅啦。電視台叫開心電視，就對應翻而家開 TV 咁樣啦。入到去你有咩訴求啊？我要 cut 台。你意有所指，如果你再諗深啲呢，其實佢有啲包裝翻有一啲某一啲嘅社會事件嘅。明就明，唔明就唔明。我而家你知而家好多紅線、白線、綠線、紫線，乜線都有噶啦。用一啲咁暴力嘅手段去爭取某一啲嘢嘅呢一單新聞呢，其實喺早幾年嘅某一啲運動嘅事件，其實都有俾人提過嘅。就係其實你爭取一樣嘢嘅時候，你覺得嗰個人可能好暴力，點解要做到咁極端嘅時候，其實可能佢背後係有一個好多嘅原因或者係理由嘅。嗰陣時就會好多人就喺度檢視，其實係咪個制度嘅問題？就係點解嗰個人咁想 cut 有線，要 cut 到要攞把刀上去，就係因為制度嘅問題令到佢做嘅嘢做唔到，所以佢先要行到佢最重嘅極端去做到呢一件事。呢個單新聞其實係攞嚟討論，去評價某一啲人去爭取某一啲嘢，即係一個制度嘅腐敗，或者係某一啲嘅缺失底下，有一啲人用一啲好極端嘅做法去想改變某啲嘢嘅呢一種行為，其實係我哋點樣去評價佢啱定唔啱呢？應該去做定唔應該去做呢？引申翻嚟，其實今次呢套戲其實都想講呢樣嘢嘅。係啊，係想講咩呢？就係一個制度啫，即係講一個制度底下爭個台勁撲街喎。我想 cut 台嘅時候，我要做到一個咩地步？做到會引申咗一啲咩後果？唔同嘅人有唔同嘅睇法。其實係咪真係冇得選擇呢？有啲人就會覺得其實係有得選擇㗎喎。點解你要用呢個方式去 cut 台啊？係啊，點解你用呢個方式你就 cut 到台，但係我哋都想 cut 台㗎喎？點解我哋就 cut 唔到台啊？最中意就係呢一種。其實成套嘢你睇得出成本唔算高，佢真係搭個景俾你，但係佢就係靠佢嗰啲導演啊，同埋佢編劇嗰種模式、劇本嗰種模式，佢就係同你講，即係我覺得有少少似舞台劇嘅感覺嘅。你唔需要一啲好華麗嘅特效，好華麗嘅打鬥場面，完全唔使，佢全部都係靠演員嘅發揮去同你做到嗰個地步。唔同人有唔同嘅定位，一個人就係我好執着，係啊，我個訴求就係我要 cut 台。咁佢係後尾呢套電影都會入去探討一樣嘢，我都知道佢會探討嘅，即係佢喺頭半橛佢都冇講點解佢咁想 cut 台，係啊，佢後尾就話點解你咁想一定要今日 cut 到台，係啊，咁每個人都有佢唔同嘅原因噶嘛。亦都有啲人就係話我都係想 cut 台嘅喎，點解你要行呢一步啫？我哋有得揀噶嘛。
我就算係急屎都好，佢叫我重新排過都好，我都跟足規矩去做嘅。點解要咁樣對我先？即係咪真係冇得揀先咁樣？你循規蹈矩，其實你最後都係會受傷嗰一個咯。咁極端嘅手段去爭取呢樣嘢嘅時候，反而你就爭取到喎。咁憑咩啊？即係其他人又會覺得點解公平咩？呢個世界係啊，咁呢樣嘢咪就係社會嘅荒誕咯。而喺某啲人嘅角度就係開頭個人都話你哋都話 cut 台係冇可能嘅，但係我而家係咪 cut 到台啊？即係話我呢個方式可以做到嘅啦。既然係咁樣，點解我唔幫你哋爭取埋啊？套戲度佢就好多唔同人嘅視點去探討，究竟喺一個腐敗嘅制度下，一樣看似冇可能發生嘅嘢，即係我冇可能 cut 到台嘅情況下，我點樣係可以衝破咗呢一個制度嘅限制，去揾到自己另外一條出路？係啦，咁呢個所以就點解叫做一個部門的誕生？喺研究個劇本嘅深度上嚟講，其實我覺得係可以攞獎嘅，係認真係好睇到咁樣嘅。佢最勁係佢可以咁樣，然後排到啲笑位入去。佢啲笑位其實係刻意要寫嘅，如果唔係佢做唔到個氣氛嘅。佢可以好正經咁樣去同你講一場咁樣嘅戲，佢唔加任何笑位，你都可以收貨嘅。講真，我覺得佢調轉特登就係我要寫到呢套嘢有啲乜嘢 get 我就攝晒入去，我要你有幾咁好笑就放幾咁好笑落去，因為我想就係玩鳩你哋班觀眾，你越笑得大聲，越笑得落嚟，佢後尾嗰個都唔係回馬槍噶啦，你好明顯已經一笑嗰下你就知仆街，我知我笑緊啲乜。佢過去用嗰下嚟鋥你，然後你又再笑，我好似嗰啲咧虐待現場咁樣啊！佢個回馬槍係乜呢？你當係你逢親都係噶啦呢一啲，佢要做到即係喜劇嘅內核係悲劇啊嘛，所以成套嘢你知道最後個 ending 係一定係一個悲劇噶，佢唔會同你玩喜劇噶。如果你玩喜劇咧，你就會變咗唔係黑色幽默噶啦，係你就會變咗家有喜事噶啦。係啊，而我覺得佢最後咧，我好中意嘅係最後嗰1分鐘，佢成站 montage 係影住一啲都幾正常嘅畫面嚟嘅，我只能講好普通嘅畫面，影住個維港，係啊，影住條馬路，影住啲人行嚟行去，係啦。其實呢啲好經典嘅就係你發生咗一件事之後，佢想表達嗰種即係所有嘢人同事依舊如常，好似件事冇發生過嘅嗰個狀態。佢有個配樂你可以留意嘅，如果你有二刷或者你未睇過，佢有個配樂呢，就係一首 Happy Birthday Song。呢首歌呢，你喺成首歌入面呢，其實你即係成套戲入面呢，你呢就 keep 住都有聽嘅，係啊。咁呢一個其實係佢講緊嗰個熱線電話嗰個輪候等候聲音嚟嘅。咁佢最後呢，我印象最深就係呢度，佢最後影住啲 montage，影住個維港，跟住佢嗰個噔噔噔噔噔，係啊，佢用一個音樂上，我聽到跟住之後，心寒。佢用一首歌，佢就係用音樂上嘅表達，有一個大調。本身你一聽嘅大調，佢係一個屬於開心，佢叫 Happy TV。然之後去到最後影住一個維港，影住條馬路。係影住好多人與車，然後我哋嘅 Happy Birthday 就變咗一個 minor 嘅 Sad Birthday， 係啦。然之後再結尾，佢再用翻都係白紙。其實如果你計翻呢成套戲，你可能再諗真啲，其實即係可能啲人都會諗，其實個男主角係咪就係德仔嗰個角色啊？即係戴玉琪做嗰個角色啊？喺我嘅角度呢，其實我覺得個男主角呢，佢可能 fit 落去白紙，其實都幾明顯嘅，因為白紙佢呢個角色係由頭帶到去尾嘅。開頭嘅開始就係佢係一個會俾人小老母嘅一個客服，係啊，佢個心態喺上面。去到結尾，佢就又係喺翻嗰個 office 嗰度，係啊，咁啊望住嗰個掣，係啊，就作翻個完結。佢又係入局者，但係同時間佢哋都係觀察住成件事嘅起承轉合，所有嘢嘅發生，去到甚至乎最後個電視台佢都執埋啦，佢唔見證住呢度一切嘅發生，係啦，好多嘢又好似冇變過，但係有好多嘢變咗。如果你係真係要代入嘅話，你睇翻你而家你個身份係屬於邊啲人？有啲人嘅身份係屬於喺套戲入面嘅德仔，好努力，佢係一個好善良嘅人喺套戲入面。
係啊，即係有人頭痛，佢會俾頭痛藥。唔住啊！我真係咧有啲位咧，我德仔嘅行為咧，我真係俾個手指公佢，我喺個戲院度俾個手指公佢，即係話我要去廁所，你去啦咁樣，跟住我想要翻個電話，你攞去啦咁樣，哇！真係勁好人啊，跟住有少少沉咗佢先，係啦，咁佢當然佢就係喺個故事入面最慘嘅人。有啲人咧，其實喺現實中就係德仔嚟嘅，係啊。咁亦都有啲人咧，其實就係沛東做嗰個差人嗰個角色一樣。個制度係咁樣，我好嬲，係啦。但係我又覺得我做唔到啲乜，喺我嘅身份或者喺我嘅社會嘅地位嗰度，我年紀亦都比阿德仔大啲啦，束縛都多啲啦，係啦。我有得揀咩？你審視翻而家，其實好多人都係白紙嚟噶，即係就係完晒啦壇嘢。壇嘢我睇到由頭睇到去尾。你話我有冇幫過手？我有幫過手，係啊，我有幫手同佢 cut 台，係啊，最後佢都 cut 得到，個台都接咗啦。你仲有咩可以做啊？工做咩工啊？可能又係另外一個濕鳩嘅電視台，係咪？好多嘢都冇得揀嘅。而家你仲健在，係啊，仲可以去搶煙，即係好似然之後又食住吹住支煙，然之後又往事只能回味，當年我見證過啲乜嘢嘅事件發生，係啊，就係咁樣。佢最尾係冇影維港，係影獅子山，我都冇為意啊，記憶有啲錯亂啊，抱歉啊咁多位。睇過幾套電影啦，呢套我係幾中意嘅，同埋另外一套我幾中意嘅就係我們不是什麼，係啊，兩套其實要表達嘅模式都幾似嘅，即係其實係都有啲隱喻，係講緊譬如現在你有啲環境其實係好壓迫，係啦。我們不是什麼就係佢一個悲傷嘅極端，成套嘢就係好昏暗、好黑暗嗰個模式去講俾你，係啦。呢一套呢，就係好 complex 嘅，你睇得好唔自在嗰種呢，就係你睇得好開心噶，你笑得好開心噶，但係佢係講緊啲好撚 fuck up 嘅嘢噶。係啊，咁而講緊一個制度嘅荒謬呢樣嘢，其實係一啲通用嘅，我覺得冇乜文化差異嘅一樣嘢。即係你將呢個故事你搬去其他地方，唔會話理解唔到嘅。當然你話喺香港就多咗個 context，就係因為真係曾經有一單咁嘅新聞啊嘛。就係有個人走咗去有線嗰度同人講我要 cut 台啊嘛，咁可能香港人個 relate 會多少少咁解嘅啫，但係我覺得其實你講翻一個制度上，我入面有一場戲係好笑得嚟，又好似好荒謬得嚟，但係又非常之真實嘅，就我好印象好記得就係珊姐係啊走咗去呢個電視台度，唔該我要 cut 台。一連串嘅就話呢個唔係我部門跟我喎，跟住我要 cut 台，呢個我負責呢樣嘢嘅啫喎，唔係做嗰樣嘢，我要 cut 台，咁點做到啊？嗰種無奈係啊，同埋我好記得咧，就係麥沛東咧有一句說話，其實麥沛東真係好勁，我入面好多演員都好勁，但係我真係勁中意麥沛東，就係最近去睇幾套戲咧，佢都係超長嘅。即係無論對佢啲戲份係多係少咧，你都係睇完套戲一定記得佢嗰種嘅。跟住我睇呢一套戲咧，我就好記得麥沛東咧講嘅一句說話就係話：你有冇用過呢個台？我都唔睇電視嘅。你冇睇過呢個台，你唔會明噶啦。呢個台真係好撲街噶，佢真係好難 cut 噶。嗰下我好唔知點解，佢簡單呢句對白，我已經好心酸啊！有人問話套嘢會唔會收皮？套嘢係會喺月尾大陸會上架嘅。套嘢都幾出面喎，都可能有踩到少少紅線喎，會唔會？嗱，我自己覺得咧，佢有啲角色咧，好似啲戲份有少少唔係好見嘅，即係譬如阿 Fish 嗰啲戲份咧，好似 cut 咗好多咁樣。我自己有少少懷疑，其實 Fish 嗰啲戲咧本身就係踩紅線踩得好勁嗰啲位，即係阿 Lucky 呢個角色。而佢套戲佢有講明嘅，佢唔係用呢個台嘅，係啊，佢唔係用呢個台，但係佢又係嗰個苦主大聯盟嘅成員嚟嘅喎。咁即係其實講到尾壇嘢唔關佢事嘅喎。咁點解佢要做嘢呢？
係有咩目的呢？其實如果你論佢套戲可以再講明啲嘅，但係佢冇講明嘅，總會有啲咁嘅人嘅，就係佢係即係可能一啲制度上嘅問題，好落力去做某啲嘢去改變，甚至乎去幫某一啲想改變佢嘅人。但係壇嘢最後佢係咪真係有利益呢？你又講唔上喎。咁佢為咩而做呢？為公義？為自己？係啊，為錢？呢個位呢個角色就應該係啲紅線位嚟嘅，就係咁啦。推薦大家睇嘅。我自己演員嚟講呢，其實我個個都幾中意嘅，即係我自己特別，我係好少，即係其實佢係算多人物角色嘅一套戲。通常寫呢啲戲咧，最忌嘅就係佢會令到某一啲角色流於片面，好多角色都算叫做有血有肉嘅，係啦。咁首先佢男主角你當戴玉琪嗰個德仔已經有啦，咁另外其實你見到阿白子做嗰個職員嘅角色都係好長啦，甚至乎我喺我嘅角度佢先係一個真正喺套戲嗰個定位係一個男主角啦。另外就係做警察嗰個麥沛東嗰個角色啦。係啦，呢三個其實係諗你諗得好勁嘅，即係三個嘅唔同嘅立場，係啊，即係一個就係我純粹好針對就係我要 cut 台，係啊，同時間佢哋都好抱歉，係啊，唔好意思阻到大家，係啊，阻到住大家翻屋企咁樣，係啦，白子嘅嗰度就係佢開頭純粹打份工啫，點解要諗咁多嘢啊？去到後尾，哇，佢同阿梁偉倫撚戲嗰場，呢度我都覺得係一套戲嘅精華片段嚟嘅。係啊，即係你做翻個人啦，好冇啊？哇，嗰下真係 Oh my God！呢啲就係好嘅劇本，就係你寫好多人，同時間你都俾夠氣氛佢。唔知大家有冇呢個感覺？睇開頭嘅時候，你諗下一個咁嘅古仔，即係點樣撐到個幾鐘呢？但係你就會，原來佢中間仲有呢啲咁嘅插曲，而嗰啲插曲你唔覺得係你唔覺得係揼波鐘嘅？係套戲需要有呢一啲插曲嘅。係啊，跟住我自己，哇！阿白子同阿梁偉倫喺度電話嗰種冷氣啊，係啊，麥沛東嗰種佢中咗槍之後坐咗喺地下，係啊，跟住嗰種無奈，係啊，就係你估我想㗎？你咁樣我孭鑊㗎？我有得揀㗎嘛？我會有得揀咩？你係咪真係冇得揀啊？你都有得揀㗎，點解你要咁做啊？即係嗰種都係出色嘅。相對嚟講，套戲咧，如果以女嘅角色嚟講咧，我覺得鄧月平啊，嗰啲角色就比較真係茄喱啡有啲。反而我覺得佢個仔咧，佢啲戲就好似仲出啲嘅。佢個仔好成功就係做到嗰種就係我難得聽日放假，然之後我今日嚟到呢度，我又有花生食，我唔想走，係啊，唔好阻住我睇戲。係啊，甚至乎連阿盧婉欣去做嗰個婆婆嘅角色都係嘅。我翻到屋企都冇嘢做噶啦，你俾我留喺度啦。即係係啊。咁如果你嚟女角色嚟講咧，珊姐梁雍婷真係冇得頂。見佢咧，我以為佢呢個角色搞噶。即係嗰種，你知唔知我當年憑咩破案？即係佢嗰種咧，佢做到嗰種就係好多有啲部門咧，就係會過度解讀啊，然之後冇嘢揾嘢嚟做啊，佢做到嗰種好諷刺嘅感覺嘅，係啊。跟住去到後尾咧，佢個角色會轉嘅，原來嗰個轉捩點就係咩咧？就係喺阿麥沛東同阿珊姐講嗰句說話，你都冇睇過呢個電視，你真係唔知道呢個電視台有幾咁撲街啊！嗰句咧。阿珊姐嗰個定位就轉咗啦，有幾難啫？我冇幫佢 cut 台，佢又係另外一個喜劇擔當，係啊，所以成套嘢跟住謝君豪又係好，即係好勁，係啊，一出場就有戲，畫面上已經營造到一種好荒誕喜劇嘅感覺，係啊，所以 so far 非常之喜歡，係啊，套嘢10分滿分，我會俾咗9分。係啦，咁就係咁咯。說時遲那時快，已經10分鐘啦。